嗱，咁呢個咧題目咧就即係其實對我哋即係啲算係上咗年紀啦即係開始諗退休或者已經退咗休或者退緊休嘅人，就我諗呢個 message 就唔錯嘅咁呢個係屬於另外一個 series 嘅唔重要啦總之有用就得啦，係咪？好，咁咧其實咧呢個 series 咧主要係講家業嘅家業，即係家庭嘅產業咁其實呢個字係好難翻譯嘅，我用家業都未必係啱嘅。英文咧就叫 heritage 咁呢一段咧就係一個幾好嘅佢呢度有5節嘅經文，咁我今日淨係講1節啫如果講晒5節又係要講好耐，咁唔好講咁多住啦咁好啦，咁就為大家即係分享下呢段經文咁呢段經文咧就由詩篇127篇而嚟嘅噃得5節嘅啫好短㗎，咁不如咁啦，我就讀俾大家聽啦咁咧連佢嗰個題目或者一啲side note 咧我都讀埋啦咁即係完整啲啦呢個咧就叫做稱頌神嘅良善咁由邊個嚟嘅咧？就係所羅門上行之詩咁詩篇咧其實係歌嚟嘅，詩歌嚟嘅，咁就所以咧其實佢好有工整好似啲歌咁樣嘅。如果你用原文嚟讀嘅咧應該係押韻嘅，係可以唱出嚟嘅呢一首詩咧就係佢哋即係通常啲人咧就唔係住喺耶路撒冷嘅，佢哋每一段時間就會上去耶路撒冷咧個聖殿度嘅噃咁咧叫做上行之詩咁即係話咧佢去緊耶路撒冷嗰陣時候咧即係去個聖殿嗰條路嗰陣時候咧就會唱呢首歌噶啦，咁樣咁嘅意思嘅啫等大家有個知字嘅啫好，咁而家咁我讀俾大家聽究竟係講咩嘅咧？佢話：若不是耶和華建造房屋，建造的人就枉然勞力；若不是耶和華看守城池，看守的人就枉然驚醒。你們清晨早起，夜晚安歇，吃勞碌得來的飯，本是枉然；唯有耶和華所親愛的，必叫他安然睡覺。兒女是耶和華所賜的產業，所懷的胎是他所給的賞賜。少年時所生的兒女，好像勇士手中的箭，箭袋充滿的人便為有福。他們在城門口和仇敵說話的時候，必不致羞愧。就係咁簡單啦。講就得5句。要解嘅就解幾個鐘頭，因為含義深嘛。好啦，今日咧就想focus 喺1句嗰度先佢話兒女是耶和華所賜的產業所懷的胎是他所給的賞賜。好，咁由呢段開始個主題其實就係 heritage 咁其實咧喺呢一句裏邊有一個字其實係 heritage 嚟嘅，不過我一陣間講到我先就慢慢講。好啦，咁咧就要大家明白呢樣嘢咧，咁要講啲小故事先嘅咁就咩咧咁就呢度講到啦兒女係耶和華所賜的產業，哇真係今日咁係啦即係我哋啲通常啲仔女喺父母眼中都係寶貝嚟噶啦好寶貴噶嘛，係咪哇佢係我嘅財產嚟噶喎係咪咁解咧？梗唔係啦，小心睇慢慢講咁我記得咧就咁當然啦咁即係我都好感恩咁我都有個細佬咁我記得咧就我仲記得嗰一日即係佢喺醫院翻嚟嗰陣時候咧，我拎住佢嗰個 crib 咁由個大門度就掹佢落，即係唔係掹佢落啫，即係拎住個 crib 行住入屋，放咗去廳嘅中間咁我心諗如果我仔我瞓喺裏邊，
哇！喺一個新奇嘅地方啊，都唔知咩地方啊，呢個人啊傻傻地嘅啊，時時同我講嘢，呢班人做乜嘢嘅咧咁樣？後來慢慢一步就放佢落去個BB 床度啊咁樣嚇，然後慢慢喺度大啦嚇。咁我諗呢啲好多啲父母都經過啦咁咁當佢細嗰陣時候，你又煩就煩咩咧又要換片啊，佢病啊又成啊咁樣係咪又驚佢食唔飽着唔暖咁樣係咪咁細個就擔心佢呢樣嘢噶嘛到佢大啲咁你又要即係梗係啦，最煩嘅喂，究竟即係讀書啊，咩學校啊咁樣成績啊之類咁啦咁煩呢樣嘢喎咁煩完呢樣嘢就到大啲，而家又煩，原來去咗又要去大學讀書啦咁唔知去咗邊度嗰邊有好多傻佬嘅咁又擔心呢樣又擔心嗰樣咁樣哇！真係養兒咩100歲長憂99係嘛咁即係勞碌一生咁即係憂呢樣嘅憂嗰樣咁就咁你點樣睇得出佢係你個產業咧？真係喂，似乎係我係佢個產業多過係佢係我個產業喎，因為我使錢使得多過佢，係咪咁解嘅咧？還是係積谷防饑即係養大個仔，等佢到年老嗰時等佢孝敬翻我嚟咁樣咁呢啲都係中國人有啲咁嘅諗法啦。但係呢度經文梗係唔係咁解啦。好啦。嗱，咁頭先嗰個咧都係一般，即係喂做人父母咁即係個個都係初哥嚟㗎啦冇着數㗎個個都係學嘅啫即係冇遺傳㗎嘛呢樣嘢，咁所以咧個個都係即係七手八腳咁樣咁學點樣做人父母啦嘛咁咧去到呢個經文，佢話兒女係耶和華所賜的產業。咁中文就用產業，比較好少少，我覺得就家業就好少少容易啲明。咁產業都唔差不過咧，我覺得家業好少少。如果你睇英文咧，呢個產業咧係佢用翻譯做 heritage 嘅原來佢嘅意思唔係話係你嘅財產咁簡單㗎喎。咁當然。即係佢有呢個含義即係一種實質啲嘅有用嘅嘢啦但係反而嗰個 heritage 用家業呢個角度睇咧就更清楚啦。兒女是耶和華所賜的家產家業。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頭先我雖然講咗一大堆嗰啲好煩嘅嘢，有冇發現兒女係有另外一種功用嘅咧？喺耶和華眼中嘅功用係成全我哋家裏邊嘅一啲嘢㗎噃。咁當然啦咁如果即係大家勞碌一生積蓄都可能唔多唔少都可能買到間屋咁你時都會諗萬一我走咗。咁間屋俾邊個嘅咧？唔使問阿貴啦，一定係佢啦，係嘛？咁都有人唔係咁樣俾自己啲仔女，或者即係送咗俾其他人嘅但係呢個唔係重點啦咁重點就係究竟佢有啲咩成全咗喺個家裏邊嘅咧咁我哋呢啲勞碌一生嗰啲咁就通常都係諗埋呢啲嘢，就係哇咁我走咗之後，咁呢啲嘢係佢噶啦咁可能你都要諗一諗，做一個叫做 family trust 嘅東西喎如果未做嘅，快啲做咁即係等你麻煩嗰個唔係你，麻煩係接你手嗰個先係麻煩咁所以即係大家考慮下不過呢個唔係我重點，我重點就係話兒女係耶和華所賜的家業。究竟我哋留低啲乜嘢俾我哋嘅下一代咧好多人都淨係諗住喺財產方面嘅啫，其實仲有啲更深層意嘅嘢㗎而家我就想帶俾大家睇嘅。咁佢下一句係咩咧？佢話所懷的胎是他所給的賞賜。咁當然啦個個都覺得自己有個仔女都係寶嚟㗎啦咁
如果你認識神嘅話，咁啊，你會知道係賞賜嚟噶，唔係話你要有就有噶啊！即係就算我要有呢個仔嘅話咧，都經歷過好多嘅啊，咁我就知道啊，十分珍貴啊！咁啊，但係有好多人咧就唔覺得嘅嚇，即係亂咁劈添，即係離曬譜嘅真係。好啦，咁啊嗱，中文翻譯就係所懷的胎啊。如果你睇英文嘅話咧，佢係用 offspring 嘅。間接上，如果我用另外一個中文字咧，就叫後裔啦。哇！咁啊，更加嗰個 heritage 啊，即係個家業嗰個概念更加清晰。後裔咁其實咧啊，咁啊呢個同啊上帝誒有一樣嘢嘅特徵好相似嘅，就係咩咧？上帝係永恆嘅，無始無終嘅啊，即係話咧喺佢身上咧個鐘咧係一睇咧個鐘，所有時間同一時間喺上帝面前出現啊，呢個叫永恆啊。咁但係我哋啊喺個時鐘上邊過活㗎嚇，每分每秒都見到佢喐，我哋唔可以一次過睇晒所有時間啊，即係啊24小時同一時間喺你面前一出現嘅話，我諗你都暈低啦，因為我哋唔係嗰種生物嚟㗎嘛。喺耶和華裏邊係冇時間觀念嘅，因為佢冇時間嘅。佢一講，佢一睇咧，佢同我哋講嘢咧，佢係講我哋成個家業，即係話由你嘅祖宗到你以後嘅後代，佢同你講嘢，佢唔係同你一個人講嘢，佢同你一講就係同你祖宗同你同埋你後裔一齊講嘢嘅。哇！啊，有啲似相對論係嘛？話聽好 scientific 嘅呢度講嘅嘢，所以咧你再睇多次啊，究竟呢段經文從呢個永恆嘅角度係點樣睇呢段經文？佢話兒女係耶和華所賜的家業，所懷的胎是他所給的賞賜。間接即係話，如果我哋有後裔嘅話咧，上帝俾我哋嘅咧就係一個家業家產，唔係淨止俾你，仲要俾埋你嘅後裔嘅。好啦，咁你成個 lineage 啊，即係你成個家業，咁當然裏邊一定係有財產嘅。財產呢個就唔需要講啦嚇。咁我哋呢啲算係喺美國嘅都唔算係第一代啊！我個仔先係第一代啊！我都唔算係美國，即係我入咗籍啫，但係唔代表我係美國人㗎。我哋都係移民嚟㗎嘛。我哋呢度叫做開荒牛啊！呢笪土地都係我哋辛辛苦苦賺翻嚟嘅，但係係由我哋嘅後裔承繼㗎噃啊！咁所以咧喺聖經啊，尤其是係舊約冇仔嘅話咧，係好頭痛噶，因為你邊個同你成全你個家業咧？係咪？咁所以咧喺舊約嗰陣時候，佢哋好着重佢哋要生仔嘅，因為點解要生仔？點解唔係生女咧？嗱，當時咧要時時打仗打交嘅嚇，咁你冇嚟揾個女出去頂上去打仗啊嘛？係咪啊？弄槍弄劍啊，出去打人，揾個男嘅去打噶啦。咁所以通常都係以男為主嘅，咁所以喺舊約或者喺好古代嘅時候，就算中國都係啦，都係重男輕女嘅意思，即係話個男個因為佢要有個奮鬥心啊，要保護家園啊，咁所以咧如果冇後裔嘅話咧，佢哋好頭赤嘅，因為換言之即係咩咧？你個家業就停喺你呢個一代裏邊咯喎！哇！如果個家業停喺呢一代，喂，你唔好淨係諗你自己先啦喎！喂，你仲有你啲姨媽姑姐係咪？啲親戚朋友，你唔喺度，佢哋點算啊？係嘛？咁所以咧，如果你從個公司角度嘅都係一樣嘅喎啊！如果個老闆啊唔生性，咁你員工冇飯開嘅噃，係咪？即係如果你要從呢個角度睇嗰陣時候咧，就唔好停留喺你自己啊，你一代你自己啊嘅一代啊。咁頭先咧，我一開始講嗰時，我湊個仔翻嚟嗰陣時候，咁當然啦，
嗰個係從我自己嘅角度睇啊，點樣做父母啫啊。咁但係如果你用聖經呢個角度睇嘅時候，哇，唔係咁簡單喎，唔係過咗我啲一生咁就算噶咯喎。哦，原來仲有好多責任就係咩？都唔係責任嘅，即係你需要做嘅事幹就係你要佢幫你成全你家業喎。嗱，頭先我不斷喺度講啊，家業嘅其中一部分就係你個財產啦，可能你間屋啊，你買翻嚟嘅嘢啊，咁啊，即係你走咗就梗係佢承繼噶啦。但係你諗清楚一樣嘢，係咪淨係財產咁簡單呢？嗱，咁啊，即係嗱，我就唔係出於大戶啦嚇，咁啊，我睇翻我嘅父母，就算我父母嘅父母都係啲普通人啊，又唔係有錢啊，都係即係做嘢嘅啫嚇。佢哋就冇乜，即係如果你問我，我就唔覺得我成全咗啊我屋企嘅一啲乜嘢習俗唔係習慣咁啊，或者有啲咩 value 我哋叫做價值觀啦，或者咩咧都冇乜嘅因為我啲平民嚟嘅啫嘛但係再讀多一次，睇大家聽唔聽得出嚟啦。兒女是耶和華所賜的產業，原來唔係我嘅產業，原來上帝嘅喎。所以咧嗰個價值咧係從耶和華而來耶和華即係唔好意思可能我冇解過咩叫耶和華，即係上帝啦，上帝嘅名啦其實點解會咁講咧？其實呢個唔係個名嚟嘅呢個意思嚟嘅啫，唔重要原來咧嗰啲產業嚟係屬於耶和華，從耶和華而嚟即係話嗰個價值觀咧係從上帝而嚟。咁就唔一樣啦。雖然我以前即係我啲上一代嗰啲冇乜話特別名門望族，話有啲乜嘢特別嘢嘅要做咁突然間因為我信咗主啦咦，原來我有一個責任將呢個上帝嘅家業承傳落去嘅喎。雖然以前冇因為我哋信咗主之後就有啦。嗱，咁呢樣嘢咧就除咗係物質即係承傳落去之外咧，連嗰個價值觀都應該承傳落去。嗱，點解咧？仲要再睇多一樣嘢。頭先我講啦，我哋成日話上帝係永恆，咁啊，梗係永恆好啲啦。因為點解咧？如果我哋俾咗一啲好短視嘅價值觀俾我啲仔女，你諗下，佢 keep 唔 keep 得到呢個家業到佢下一代咧？敗都敗清光啦，好容易就敗清光噶啦。咁但係如果嗰個家業係屬上帝嘅話，即係話有永恆價值嘅話，咁有樣嘢你一定要交俾你下一代，就係上帝嘅價值觀。因為只有佢嘅價值觀，我哋嘅家業先至長久。嗱，如果咁計嘅話即係我可以話啦喺呢個地方我哋係移民嚟啦，我個仔係第一代我個孫就係第二代啦，孫嘅仔就第三代，代代相傳。如果我哋呢個上帝嘅價值觀一路一代傳一代嘅話咧，我就擔保我哋辛辛苦苦一生人做咗出嚟嘅嘢可以承傳落去。其實重點都唔係個家業或者嗰啲財產其實嗰啲就可去可來啦但係呢一個上帝俾我哋嘅價值咧係去到永恆嘅喎你可以肯定唔係淨止你會將呢個永恆嘅價值傳俾你下一代，我擔保上帝幫你保住佢俾我嘅家業，因為嗰啲根本就唔係我嚟嘅，由佢而嚟，由佢俾咗我交俾我個仔，我個仔係交俾佢個仔，一路一代代傳落去。呢度講緊嘅嘢就係上帝永恆嘅家業係點樣承傳落去。佢話再讀多次，希望大家能夠聽得出上帝嘅心意佢話
兒女係耶和華所賜的產業，所懷的胎是他所賜的賞賜啊！係咯，就係咁簡單嘅啫啊！咁所以咧，除咗我哋要忙啊，即係預備family trust 啊之類嘅事之外咧，都要好好地諗一諗嚇。除咗呢啲碰得到、見得到嘅家產之外，我哋仲有啲乜嘢家產係可以交俾我哋啲仔女，而可以繼續承傳落去，去到千千代代呢？上帝喺聖經裏邊已經啟示咗我哋，你跟佢嘅話係用千代嚟 measure 㗎，嚟計算嘅喎。咁係咪好有價值呢？係咪？好啦，佢或者俾有呢個啟發俾大家，唔好淨係睇住我哋自己呢一生亦都唔好淨係睇住我哋下一代嗰一生再諗長遠少少，究竟我哋成個家業heritage 係點樣承傳落去？嗱，咁大家仲有大把時間不過咧遲都唔會係遲嘅起碼今日開始諗一諗除咗呢啲實質嘅嘢要傳俾下一代，仲有啲更重要嘅要傳俾下一代咧。好，咁分享到今日為止下次再傾，拜拜。